今日咧呢集咧都係齋噏嘅，咁我去 podcast 咁樣啦。第時我都會做一啲咁樣嘅 podcast 類嘅齋 talk 啦。咁啊，今日講下可能遲咗少少啦，即係講你白雪公主啦。咁因為我哋呢度都唔得閒，未有得睇。咁白雪公主今次衰咩咧？其實衰簡單啲講就衰乞人憎。我從結論開始講起啊。白雪公主呢套戲呢，就好似一間酒樓餐廳，個知客入到嚟，個知客好樣衰，好冇禮貌，跟住坐低，嗰個餐房非常之細，就跟住呢，就好少嗰啲點心阿嬸，有好少嗰啲酒樓嗰啲侍應又唔好禮貌。又唔靚仔，唔好話唔靚仔啊，即係八兩金咁樣。跟住啲嘢整出嚟又唔好食，即係個廚房又唔掂。買嗰啲食材翻嚟，嗰個人又唔掂。OK， 咁多嘢唔掂啦，餐房又唔掂，人又唔掂。最慘個老細係由得佢發生，不思進取，由得佢咁樣。但係呢，又唔知點解呢？原來佢使咗好多錢喺呢間餐廳度，但係個結果係咁樣。係啦，呢個呢就係我一個未曾講任何嘢之前，我嘅總結，我就話俾你知，跟住我哋再慢慢講。咁首先講個演員問題啦。呢個女嘅呢，如果你俾佢有一日紅，真係唔得了。大家係真係唔可以俾呢個人紅。佢後生啦，即係叫少年得志啦，就俾阿史匹堡就點名去咗做West Side Story 啦，西城故事嘅女主角啦。咁佢唱歌係 OK 嘅，咁但係有一啲人呢，唱歌歸唱歌，做戲歸做戲，做戲呢始終都係要靚先得㗎，係咪先？除非你個角色唔係做一啲靚嘅啦，即係我唔敢講啊，即係例如話做一個好平凡嘅人咁樣。咁你個電影，你唔使一定一個一件事發生喺一個女仔身上，係一個好ordinary 嘅一個故事咁樣。咁嗰個女仔唔使一定要靚㗎嘛，咁可能就唔寫實啦嚇。如果靚的話，咁但係個問題係，當你做公主嘅時候，佢講佢靚啊嘛，咁你就唔可以揾個唔靚嘅人㗎嘛。咁啊，我哋講翻唱歌啦，而家可能唔興啦嚇。但係我記得 back in 我細個嘅時候，即係講緊好多年前啦嚇。back in 細個，咁我聽到啲大人講一樣嘢咧，就叫做聲色藝全。佢哋講緊即係例如話講緊咩啊，老餅啲講緊甄妮嗰啲咁樣，甄妮後生好靚啊，係咪？咁啊唱歌唱得好啊，咁啊有颱風啊啲咁樣，即係佢聲色藝全，即係好緊要啊！係一個成功，即係你真正一個唱歌嘅人，要真正嘅成功咧，佢就係要做到嗰幾樣嘢啦。咁但係而家個世界就講就話，我哋平等啲，我哋淨係睇唱歌就歸唱歌，咁啊嗰啲咩聲色藝全就唔講嘅，我哋淨講唱歌。講真啦，其實可能係根本我哋冇得揀啫，即係冇咗呢啲人好耐，或者有呢咁嘅人係好 rare 咯。其實真係好 rare。咁點解你要俾咁多錢呢啲咁嘅人使啫？其實即係佢係靚啦，唱歌唱得好啦，做戲做得好啦，又專業啦。呢啲人真係唔係好多嘅，但不過可能而家就真係少啦嚇。咁所以大家都忘記咗呢一件事。咁呢個女嘅咧就少年得志咧，就佢真係口沒遮攔咯，即係佢係唔睇，即係佢好似即係不如咁講啦，佢好一個好 typical 嘅一般人嘅好死板印象嘅 Gen Z 咯，即係佢哋係唔理你其他嘢嘅，即係你其實你呢一個電影係一個團體嘅 project， 你呢部電影係養活咗好多個 family， 唔係淨係得你賺錢，可能嗰嚿錢你攞咗好多，我唔知。但係佢裏邊有燈光啊，有茶水啊，有導演啊，有場景，有場務啊，好多人一齊夾埋去做一個 project。
你搞衰咗呢壇嘢，唔係淨係你自己嘅問題，即係覺得我嘅套戲我可以整衰佢冇所謂，我衰得起咁樣，唔係，即係呢人就冇 consider 就一個團體嘅精神。仲有你個拍檔阿 Gal Gadot，佢係以色列人，佢冇可能佢唔撐以色列，係咪？即係何況佢真係撐以色列啦。咁你支持巴勒斯坦 OK 嘅，冇問題，但係你唔好喺人哋同場嘅時候喺度講嗰啲咁嘅嘢，即係唔好講對錯，即係你要尊重下嗰個你嘅 partner。你個 partner 都冇喺你面前講，我要支持以色列咁樣喺你，即係專登，即係等於成台人有一個人就唔食肉嘅，食菜嘅咁樣，咁我都唔會專登控埋佢嗰度就話俾你睇下，哇雞髀幾好食啊！專登咬啲油出晒嚟，即係你唔會咁樣做噶嘛。咁如果你當嗰個係朋友，或者你當佢係 part of 你嘅 team 啊嗰啲，你唔會走去咁樣做，專登就係走去即係搞人哋噶嘛。佢就係呢咁嘅人咯。咁啊一次不止啊，兩次三次，即係嗰啲訪問咧，都係顯得佢個人係好唔成熟啦，好唔大體啦。再講得衰啲係好冇教養咯。如果你有機會睇翻佢奧斯卡同埋 Gal Gadot 行出嚟，就去頒獎嗰個片段，人哋即係我唔係話 Gal Gadot 行得好優雅，係一個正常咁行出嚟，一個女人行出嚟，哇！佢手擺下兩邊揈咁樣咧，你知嘛？即係我唔知佢嗰個你可以形容為佢好意氣風發啦，定係佢好冇家教？即係呢個人咧係好冇禮貌啊！可能我老啦嚇，我老餅咁，我覺得應該有禮貌。即係我教我仔都話，即係你有冇料都好，你去比賽或者咩都好，你第一件事你要有禮貌，你尊重裁判，尊重你比賽嘅對手。最緊要個人要尊重。咁你唔出聲都唔會話你傻嘅，但係你一出聲你就唔可以亂咁講嘢，唔可以笑人哋啊嗰啲咁樣，即係你冇禮貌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同佢講我話，喂，你出去比賽或者你出去做返學嗰啲，你對人哋做啲嘢唔好，唔係你醜咁簡單，係我都醜啊！我係你嘅 family，我係 part of 你嗰度啊！即係而家阿白雪公主嗰啲就係冇理呢樣嘢，就係嗰套戲有問題冇問題啊咁樣，仲要咧佢最大嘅問題就係可能迪士尼都揾佢傾過偈嘅，咁佢有咩即係出咗條片即係講 say sorry 咁樣，佢都好條氣好唔鋸咁樣啊！即係你諗下呢個人，簡單啲講，佢都唔係出嚟做嘢嘅，唔受得氣啦，或者好正絲啦，即係好唔受得氣咯。即係佢爭在，即係佢劈炮唔撈咁可能俾人告，咁可能咁大鑊，佢唔敢咁樣啫。但係佢真係好條氣好唔鋸咯。你睇翻佢又話，嘿，你唔中意我都好啦，一樣有人排隊睇嘅咁。即係哇，嗰個人可以咁樣嘅，即係可以即係咁惡劣嘅嗰個即係嗰個態度可以咁惡劣。佢淨係呢樣嘢已經夠死㗎啦。其實即係我覺得佢哋揀人去做嘢一個咁重要嘅 project 啦，因為白雪公主係迪士尼起家嘅嘢嚟噶嘛。咁佢哋都係第一套可以拍成套戲係卡通。咁以前啲人就話：喂，卡通拍咩戲？我做乜事睇卡通喺度畫㗎咁樣。咁佢就證明咗work 喎，呢樣嘢掂喎，咁啊以後先有卡通嘅長片。咁重要一個里程碑。你俾呢個人做，佢一直唔做，即係當然啦。個故事其實係老土落後，同埋啲歌都冇新一代啲咁好聽啊。即係例如話好似嗰啲Frozen 啊、Rapunzel 啊、Little Mermaid 啊嗰啲咁樣，即係可能佢個係舊啲，咁佢嘅歌你可以翻新噶嘛。但係有好多都即係好令人記得好經典嘅，即係好似小矮人嗰鞋好嗰啲咁樣，咁係可能佢有啲難度，或者可能佢要揾啲心思去拍得好啲咁樣。
但係你拍得好啲，嗱講翻即係我唔講啊白雪公主個人嘅問題啦，講個製作，個製作你就覺得咧好似好少人啊，好少景，好少人，即係好似來來去去嗰個幾個咁樣。咁究竟佢啲錢使咗去邊咧？係咯，即係你話，即係其實佢可以拍好啲嘅啫。仲有你呢個故事其實拍咗好多噶啦，又拍過阿雷神又做嗰個 Hunter 放走啊白雪公主嗰個故事，嗰啲都睇得喎，即係入得眼嘅喎。但係點解呢個迪士尼自己拍咁重要嘅嘢拍到咁樣咧？即係啲嘢好唔合理咯。即係我知你要縫一啲 DI 咁，但係個問題係我又唔相信迪士尼係窮到要靠 DEI 嚟集資，即係佢個內容要夠 DI 先可以幫到佢集資拍一套戲。咁我又唔覺得佢需要到咁緊要。咁但係可能即係嗰陣時啦，太多啲屋人喺裏邊啦。咁例如話阿白雪公主走去走去做苦，即係幫阿小矮人做苦工啦，即係 clean 個地方啦。咁好正常嘅，其實好正常。但係點解就要變咗做佢唱歌指揮啲小矮人做嘢？呢個真係好唔掂咯！呢樣嘢就係佢自己冇做啊！你知嘛？即係我唔做，我唱歌做，跟住我又話俾你知，其實咧我好委屈㗎，我要喺寄人籬下咁，但係其實佢又點人哋做，即係成件事好離譜啦。跟住佢又唔甘心，即係個故事又唔甘心。完咗啦，就跟住阿公主就同阿王子就走咗去，就好 happy 啦咁樣。咁你可以你極限可以加阿皇后嬲激親就你可以鬧個魔鏡吸咗佢，即係你可以咁樣做。佢唔得，佢係要阿公主要打翻轉頭咁樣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好黐線咯！佢真係改一件事，但係打翻轉頭，佢係冇兵冇卒，靠嘴炮話俾人知話，我識得你，我識得你。喂，大佬調翻轉，我係士兵，我唔想你翻嚟啊！點解啊？喂，如果你揸 fit 嘅，原來你個個都你 spy on 我㗎，你個個都知道，原來你個個都知我做乜㗎。係咪？我覺得驚喎，調翻轉阿皇后嗰啲淨係點我做嘢，佢唔理我屋企有咩人，佢唔理我之前做過啲乜嘢嘢，我反而安心啲。哇！阿白雪公主原來你起咗我底啊，個個都你知道我啲底啊，係嘛？都傻啊！根本成件事就即係跟住咧就阿皇后又俾把刀佢啦，俾把刀去拮佢啦咁樣。咁我知嘅，咁其實佢係個 trap 嚟嘅。咁佢話佢心地善良啊嘛，即係個樣咧就樣係衰噶啦，但係心地善良過你好多。咁所以咧，就算咧你係最靚嗰個咧，你都唔係最魔鏡都話咧，你唔係最靚嗰個咁。如果你攞把刀插我咧，你係黑心啦，你衰啦。咁咧就皇后就可以成為最靚嗰個啦，係嘛？即係連個心都靚啦。咁我當嗱，我幫佢 explain， 我幫佢解釋。咁，但係真係好戇居咯，成件事做咩打翻翻？即係點解要咁樣做？跟住又要好刻意地冇咗王子喎，又變咗個賊喎。喂，大佬啊，你係咪玩翻 Rapunzel 啊？Rapunzel 嗰個真係賊啦。喂，大佬你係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就出咗嗰幾個小矮人嘅，哇！嗰啲岩岩慘慘嗰啲咁樣，跟住俾人睇到之後咧就大驚，搞唔掂就揾 CG 做翻。好無謂咯，即係你做，即係可能佢趕時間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你走去揾嗰啲即係揾啲矮人，即係揾啲侏儒症嘅人走去做咧，我覺得都唔困難嘅。嗰啲人又唔係日日有公開係嘛，即係又唔係好多戲都要揾佢哋做。我覺得你要召集成全國，即係美國揾一啲人走去做嗰7個人，我覺得應該都唔難嘅。但係佢哋就我覺得迪士尼就剔咗個 shortcut 咯，即係其實有幾樣嘢，即係不如咁講，成件事都好 Gen Z 咯，我即係指個即係走 shortcut 咯，同埋好唔 considerate 咯，因為有陣時即係成間公司咁樣去搞一個咁 iconic 嘅 project 咧。
你 screw up 咗咧，唔係淨係我呢個導演或者我呢個編劇嘅事，咁係成間公司嘅形象啊，或者係成間公司嘅 icon 啊都會受損。但係咁嗱，我又要公平啲講，我當我做嘢嗰啲人係 Gen Z 咁嘅態度，或者佢好污，咁個問題就係邊個批綠燈咧？有人批噶嘛？我覺得如果你話與其要阿 Rachel 孭呢壇嘢，我覺得更加需要孭嘅責任嘅就係邊一個放行呢件事咯。即係嗱，邊個話 cast 咗？喂，呢個女嘅唱歌好叻嘅喎，咁樣。咁，如果我係老細，我話唱歌叻嘅，俾張相我睇下先啦，做白雪公主咁樣。哇，咁嘅樣啊，喂唔得喎，咁樣。喂唔係喎，屋喎咁樣。有色人種喎，喂大佬唔得喎。咁啊改個故事，話佢喺落雪嗰日出發啦，咁唔係出發，嗰日出世啦，咁樣。咁大佬，咁佢叫做 Snow 咪得咯？點解叫 Snow White 啊？係咪啊？大家有冇諗過一個問題啊？如果我個女喺落雪天出世，我梗係同佢改個名就同 Snow 有關，咁啊 Snow 咯，係嘛？叫做阿雪咯。咁點解叫做 Snow White 咧？咁啊你 White 一定有啲嘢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講唔通，你講唔通呢件事根本講唔通，樣樣嘢都講唔通。你冇得即係跟住你個高層你又批，由得佢再算啦。你睇下佢個髮型。如果你走去迪士尼樂園，你睇到嗰啲 Snow White，嗰個頭髮好正常啊，你覺得 OK 喎，接受到啊。喂，大佬佢嗰個成個綠姑媽咁樣喎，即係好似嗰啲以前嗰啲馬姐剪咗條辮咁樣，即係就咁樣嚟打工咁。佢成套戲咧最順眼咧就係佢做苦工嘅時候，喺皇宮做苦工嘅時候，嗰套衫最襯佢，佢似到不得了喎 Marianne 咁樣喎，即係成件事係你呢個失敗唔係呢個 project 嘅失敗，唔係淨係阿 Rachel 出事，唔係個編劇出事，唔係製作出事，係全部人都出事，都開綠燈，即係高層開綠燈俾佢去嘅，都係出事。甚至再講發覺唔得，又俾嗰啲侏儒症嗰啲人投訴你，又俾出邊人笑佢。又個 trailer 又負評咁多嘢啦 ，OK 補拍，你補拍都係咁樣喎，即係話咧成件事咧，成個製作團隊由台前到幕後到老細都出問題。你呢個問題點樣出嚟嘅？唔知。嗱，你睇下之前咧 Little Mermaid 咁啲人都話哇 Little Mermaid 有個。哇！隻眼又分得開，又話佢黑咁樣黑人咁樣，都個 outcome 出嚟都唔係太差。點解啊？其中嘅原因就係人哋嗰個女嘅唔黑人憎啊嘛，呢個女嘅黑人憎得滯。人哋嗰個都大體，即係出嚟做訪問避重就輕啊，人哋都知咩事啊嘛。嗰啲先係做嘢噶嘛，呢個女嘅唔係做嘢。我話你知，即係如果你製作人聽到我呢個嘢，我就話俾你知，呢個女嘅係唔應該再俾佢意氣風發。簡單啲講，佢係唔應該俾嘢佢做。係啊，我係咪我好 mean 啊？我覺得啱嘅，即係直至到佢即係識得做嘢為止咯，去 respect 或者佢應該去麥當勞打下工先咯。受下氣先咯。哇，大佬佢好巴閉喎，好似佢唱歌最叻，佢最靚。你哋唔有反對意見嘅就係唔啱，就係做錯事咁樣。我覺得唔可以咁樣俾呢啲人繼續喺個行業裏邊咁巴閉咯。即係。我唔知道究竟喺行業裏邊嘅人睇到乜嘢，即係當然啦，荷里活就係好見高拜啊，見低踩噶啦。咁佢變成毒藥的話，
都幾難翻身咯。即係如果大家真係好堅決咁樣覺得佢，喂，屌呢個友搞唔掂啊，呢個好討厭啊，我見到佢我唔想睇，咁佢一定出現唔到嘅，係肯定嘅。但係好難講啊，唔知道佢會唔會後台好硬啊？我唔知佢啊。咁一開波就Steven Spielberg 就即刻睇中咗佢。咁究竟佢係咪好勁嘅經理人啊？或者咩？我唔知。咁你知道啦，呢個世界有個叫咩啊？有個叫做景甜㗎嘛。無論你中意睇佢戲又好，唔中意睇佢戲又好，佢永遠都老是常出現㗎嘛。以前有一段時候啊，而家唔見咗，係咪因為萬達集團係咪唔掂啊？定咩？我唔記得咗啦。總之佢而家冇乜點出現，但係即係有啲你唔知佢有幾勁後台。總之後台勁的話咧，你就真係揮之不去。你想佢走，你想佢死都即係幾難。咁我唔知道佢今次呢個人係咪咁啦。咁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咁啊〜白雪公主呢壇嘢冇嘢嘅，即係我睇嘅人都可能都大概好似同我一樣啦。其實唔係幾有興趣去睇呢個故事，但係咧就因為有咁多花生咧，就睇下佢點死。咁啊，但係即係好衰唔衰咧？通常咧，即係我睇下你點死。咁通常咧都係會又 OK 喎，覺得唔係咁差。即係好多戲咧都係咁樣樣，但係咧呢一套咧真係維持原判。即係睇完之後點解啲人話咁衰啊？睇完之後真係幾衰。即係究竟發生咩事？究竟係咪有人貪污？即係有人中間又即係你唔係我開大咗條製作數，跟住最嬲尾做咗一撇屎咁樣，究竟係點？定係原本係做得好好，跟住我做得好好嘅好大製作，或者係用咗好多 cost 嘅，跟住你再拍嘅時候，喂唔掂喎，條數計唔掂喎，我哋求其即係求其包埋，即係好似嗰啲包禮物包埋一嚿，there you go 咁樣咧，我唔知，但係總之咧，就呢一個白雪公主呢套戲咧，我覺得係都係有喺度好嘅，因為可能咧佢就會終止咗咧近年荷里活咧一啲好污嘅文化，即係為咗要平權就搞到啲嘢咧亂晒龍。可能就因為呢一壇嘢搞得咁大咧。咁荷里活咧可能會收斂下，甚至會180度轉向都唔定。我唔肯定，但係我覺得應該冇乜可能啊！即係如果將呢個方向轉翻去以前阿諾舒華辛力加嗰啲咁樣，即係咁陽光氣即係講唔講咁多，直接打咁樣，咁我覺得都未必一定有咁嘅可能，因為世界都鬱咗好多年啦，唔係一時三刻可以扭翻轉。咁多謝大家收聽啦嚇，咁下次有機會嘅再講下戲或者其他嘢啦。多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，希望我可以做多啲得意嘅同埋你有興趣睇嘅 video 俾你睇啦。多謝大家。